中。但是啊，甚至這也是一個抽象，只有當我們把他的全部的具體生活帶著他的意向性都考慮進去，他才成為具體的我。在其中所有真正的對象性都是對這種意向性的理性規則，不僅是現實的，而且也都是可以由我加以自由變換的。在我能親自確信中，我能在經驗中更深入滲透到一個世界裏面，這個世界也都是屬於這個我，整個世界屬於我，就像整個的世界為我而在這裡一樣。每個其他的我，即是他人的我，其他的我，以及與我連繫在一起的我的以及與我連繫在一起的眾共同體，都是屬於我的我之具體內容。咁讀出嚟唔知道大家可唔可以聽到大概嘅意思啦，就係話其實喺呢個階段咧，嗰個我咧就已經唔係早期啦，佢自己批評啦，就係、是、早期咧其實咧係一個咧唯我論嘅，這個亦都係其他有學者批評佢啦，早期嗰個大觀念嗰陣時嗰個嘅思明自我其實是一個唯我論。但是去到發生現象學的時候，這個我就不同了。這個我呢，它帶著剛才講了有習慣性、有能力，它是一個我極。在現實裏面，這個我極其實是可以自由變換的。就好像剛才我說了，有對一些某些事物的習慣性的了解或者認識意識都好，它都可以隨著生活的變化而改變的。而其他人就是說其他的個體，這個其他人其實都是屬於我。為什麼呢？因為他都是在這個所謂我的具體的存在的協同，協同 當下顯現出來的。這個另一個觀念就是一個協同的觀念，就是其實是去到是就係話一個以前由胡塞爾所創所講嘅先驗自我，去作為一個唯我嘅話咧，喺呢個階段咧，呢個我咧其實就落到去講先驗主體性交互主體性嗰個問題啦。因為咧，我點樣去理解我咧？我咧並唔係一個抽離咗世界。一個抽象的人，我必然在這個世界裏面，而且這個世界是有其他人的，而我了解人了解自己其實是通過其他人的交往了解自己，所以在這個交往的脈絡裏面是可以改變，就是我可以對其他人有影響，而其他人也可以對我有影響，所以這個主題呢就已經不是一個獨我了，以前是一個唯我獨我，現在呢一定要開放出來，有其他的內容，就包括他人，所以呢在這裡才可以解釋到他之後要講的所謂生活世界了，在這個階段那個的世界呢就已經是落入一個生活層面了，他要講的 是真正的生活中的世界，他人咧就變咗咧係一個所謂理論你同埋我兩者咧係呼應嘅而且咧係有一個所謂意向性嘅相關嘅係互相咧有交互作用嘅咁呢個發生呢、這個有依幾個特色啦最後嗰個部分就係咧有佢有一個完全嘅特色這個完全的特色我們可以說它的先驗自我就不同一個以前有些類似 Kant 的形式我們剛才講到是一個形式我以前的先驗自我是一個形式我而這個形式我到發生現象學它要講的
就係一個啦，所謂啦，前本構性論。如果我哋當達觀念係一個本構性嘅時候啦，發生現象學要講嘅咧就係比本構性再之前嘅嗰個嘅結構啊。呢個前本構性咧，佢咧係個層次咧，就唔係個特別在於咧，本構性其實係一個啊，即係之前喺大觀念裏邊嘅本構性啦，到最尾咧有一個所謂形式性喺度啊。咁而家咧佢要講嘅發生現象學嘅呢個前本構性啦嚇，個特點咧就係佢並唔係一個預設嚟嘅啊，並唔係一個預設。即係唔係單純理論上上力推出嚟嘅一個預設啊？佢更加咧，所以咧，佢要強調嘅咧，就係佢係有所謂生產力，係 productive 嘅啊，佢有生產力嘅啊，所以咧，佢呢個生產力咧啊，並唔同啦，好似以前咧就係一啲條件啦啊。如果我哋其實熟悉康德嘅時候咧，可以用康德嗰套去對比到，可能會清晰啲嚇。康德嗰個所謂自我啦，到最後啦啊，會推到咧係一個啦嚇，佢用條件形式去解釋呢個自我，而呢個自我咧最後嘅啊個統覺嗰個自我咧係一個預設嚟嘅啊。但係咧而家盧塞爾咧，佢同康德唔同，佢就係要去所謂咧，即係 overcome 康德嘅問題啊。佢呢個咧最而家最新發展出嚟嗰個嘅思辨自我咧，係一個咧產生性，係生產性嘅嚇，亦都係發生性嘅，係具體嘅，唔係形式嘅。所以咧，佢會講咧就係一個完全啦嚇，係一個嚇一個完全，佢係一個有發生秩序嘅，可以具體到佢就係話可以將嗰個嘅具體嘅嗰個發生秩序描述到出嚟嘅。如果我哋真正將佢呢一套學問擺喺一個具體嘅歷史事件裏邊咧，可以分析到出嚟嘅啊。咁所以咧喺呢度可以比較到咧，佢自己佢應該都會比較滿意啦，就係佢認為咧超越咗康德啦嚇。喺呢個咧嗰個嘅統覺啦，其實佢呢度有提到，真係有提到統覺。德文就係 perception 嚇，亦都係嗰個嘅統覺嘅意思嚇。就係對應翻 perception 係嘛嚇，就係對應翻康德嘅嚇。你意思佢而家講緊呢啲唔係預設啊？係啊，唔係預設嚟嘅。因為佢要依個理論咧，其實佢要解釋翻咧，直頭整個嘅真正嘅現實世界嗰個嘅發生嘅可能。佢而家只不過係將嗰個架構講出嚟啫，但係其實佢認為咧，佢依個架構其實可以落實到去，佢好具體嘅分析翻啊，將嗰個嘅具體嘅世界嘅人啦事啦，可以解釋翻出嚟嘅，説明翻出嚟嘅，所以並唔係一個預設嚟嘅啊，因為佢有一個所謂說明嘅解釋嘅能力啊。佢可以解釋翻，同如果喺度可以講咧，就係同佢以前啦，佢強調啦、描述啦唔同啊。以前佢嘅現象學咪講話去描述一啲嘢嘅嚇，而家佢其實佢會認為咧，自己唔單止描述啦，我仲可以解釋到啊，解釋到點解有呢啲現象出嚟啊，點解會有呢啲咁嘅觀念出嚟啊？就因為嗰個發生歷史，佢可以把握到。咁所以佢可以而把握個方式就係用頭先嗰幾個脈絡咯，就係睇翻佢嗰個嘅習慣性啊、身體性啊、動機性啊等等啊。但係佢其實係咪講緊呢啲都係叫被給予？佢以前早期中意講話被給予㗎嘛。係啊係啊，呢啲都係被給予嘅。係啊，都係 prediction 啊，都係被給予嗰個部分。只不過呢個被給予佢更加之即係具體啊。即係擺翻喺一個具體世界裏面去理解啦。咁喺呢度嗰個動機性可以補充少少咧，就係一種最廣泛嘅一種因果性啦嚇。喺呢度係會話佢呢個動機性。